應該係架車錯咗個電話下，跟住搞到唔深刻，又冇乜嘢。我分 part 嚟錄咪得咯，反正啱有3分幾鐘。我一口氣要話咁快已經攞到成嗱，話咁快咧有一個 like 嗱，呢個你睇下，我有35個 like 啦，即係2日之前喎。之外咧，你實際上咧，其實我行蹤都幾隱形嘅，即係半隱形啊。阿成真係好我覺得佢有啲嗱，我有報埋527啦。我覺得阿成真係有啲戇居。唔係佢最按嗰 part 咧係，如果係低能嘅咁就啱跟住打俾佢話呢架車行幾多點數，同你開咩行蹤咁樣啦。跟住咧佢仲有咧喺沙盤度咧，唔好睇下咧，跟住接咗又唔聽咁樣咧，煩死。自己食得咁少。我攰咗佢一世。咁個荷蘭運咧，荷蘭算啦，荷蘭嗰啲觀光車。唔係，然之後咧，每一次去荷蘭嘅單程機票都已經最少都要10萬啦。上一次去skip 號啊，即係 skip。我去英國，單機場嘅時候我去英國影嗰啲坐 KLM 啊，都成2萬一個人。我去英國影嗰啲 B9，影嗰啲24仲好啦。唔係影咧，就當然要影咧，即係去倫敦就當然要影 ML 啦。哦係喎，新加坡都有 FaceTime 嘅。未啊，我係 Face 暫時喺香港讀啦。我有錢我去新加坡，唔係我幾個月之後就我會提交上身，我去日本嘅啦，我去玩下咯。不過話點其實，但係咧，我都即係計下1年之後，我考慮緊到底應該即係留喺香港啦，定係去嗰個叫咩啊？嗰度叫因為日本嘅名古屋同京都去嗰2個鐵路博物館，新嗰2個。我會即係如果我有錢，唔係我就去倫敦咯。西景當然已經 cover transit 嘅啦。啲河係咪退晒嗰邊？未退晒，我預計佢哋可以甚至咧，俾我喺17年之前都未退，應該啊。算啦，香港啲白板今年冇㗎啦，啊唔係過多一年冇㗎啦。係咯 JC 啫嘛，去到係咪 JD 啫嘛？ J 代有一批第一代 Trident。不過話時話250D今日有冇出 Man 啊？唔知喎，我淨係知道SH 標籌嗰個巴士仔行過2叉。唔係，佢都冇6299喎今日。咁我之前巴塞277嗰個啊。佢今朝行62X 㗎，我真係見到㗎。菊花仔啊嘛，菊花仔翻 K 廠啊。唔係嗰個菊花仔啊，係另一部啊。 6299都冇剩翻巴士仔接翻。嗰部係點講咧？唔知啊。嗰個係咩色㗎？紫色㗎嘛。 6299咯，6299咯。佢今朝落係2叉 order 啊，唔係200D order 62叉好似。我唔清楚啦，但總之我真係見到佢行2叉。我睇一睇呢個電腦啦。排除呢度會有人有證。仲有咧，佢6299咧曾經都行過一啲咧，即係冷門啲嘅路線咯，例如54啊呢啲咯。大屎嘅部機有數機黐線，我都係咁。